What's up， 各位 homie， 好耐冇見啦。咁有個朋友曾經講過咧，佢話睇我 channel 嘅觀眾咧，智商都係偏高啊。咁冇翻130咧，都有140噶啦。咁啊，你見到呢個畫面咧，你就知今日其實我係嚟介紹我部車噶。咁點解要咁做咧？就係因為試完前幾日啦，我 po 咗個 Instagram story。咁啊，有位朋友就話：阿銀，原來你部車係棍波嚟㗎。咁啊，我聽完之後好失落啊！咁我發覺原來好多朋友都唔係好了解我部車啊！咁我諗住，屌，不如都橫掂都係啦，咁啊，不如拍一集，咁啊介紹下我部車啦。咁第二個原因咧，就係咁好多朋友話：喂，阿銀，你不如多啲講車啦咁樣。咁講到講車咧，我又唔想講啲好大路嘅嘢喎。即係例如有啲朋友問：喂，阿銀喺加拿大買咩車好啊？咁其實大家都耳熟能詳啦，買 SUV 就當然係 RAV4、CR-V。CX5 咁啊，雙田凌志 Acura 咁樣，咁大家都耳熟能詳啦。我又想講下點樣喺一個低 budget 可以揾到一啲好玩嘅車，而又唔係好貴嘅一個 maintenance 嘅費用啦。咁當然好玩嘅車係當然食油㗎啦。咁啊講起食油咧，食油都係我第3個拍片嘅原因啦，因為好多手足就成日喺我條片留言：喂，呢部車好食油喎咁樣。咁當然我第一日都知啦，我買呢部車都唔係為咗慳油㗎啦，而慳油咧其實都唔係揸車嘅唯一意義嚟㗎。咁啊唔講咁多啊，咁啊即刻跟到入嚟啦。咁我今日就介紹下我部車。咁講到點解我要買呢部車咧？要從我試車嗰一刻講起嘅。咁當時買呢部車俾我嗰個車主咧係一個白人啦咁樣。咁佢又話：喂，朋友你可以隨便試噶，拉到幾多轉揸到幾快都冇問題噶咁樣。咁啊，我聽完之後咧就講真係即刻唔客氣噶啦，係即刻係好似而家條片咁樣。拉高轉數嚟揸啦，咁可能因為我孤陋寡聞啦，我自己一路都冇揸過一啲快嘅棍波車啦。咁啊，如果你諗翻起我上部車係2001年嘅 Nissan Sentra 126匹4AT 波箱，咁啊完全係冇激情嘅。咁我當時一揸部車，跟住哇撲街一波踩到6000轉50噶啦已經，再拉落2波再踩，哇撲街上到100。咁我係欲罷不能啦，講真，我嗰一刻就好似你喺街上面見到一個你好中意、好靚嘅女仔啊，但係你諗嘅咧並唔係點樣溝佢啊，而係諗緊你將來嘅小朋友係應該叫咩名啊？咁如果要講點解買呢部車咧，就不如講下點解要賣之前嗰部 Sentra 先啦。咁啊，好多原因㗎。咁啊 ，Sentra 作為喺加拿大嘅第一部車咧，咁當時都係同各位香港朋友一樣啊，就揾一部慳油唔使點整嘅日本車啦，咁樣㗎嘛。最緊要係 reliable， 咁對部車冇乜要求啊，咁啊揸得行得走得咁就算㗎啦。咁冇錯嘅，當時部 Sentra 就的確係部咁嘅車啦。咁當時係買咗幾多錢咧？係55,000蚊。喂，等陣先，係5500蚊啊！你個低能仔。2001年嘅 Sentra 嗰陣時係行咗81000公里嘅啫，本身係一部非常之嗰個米數好低嘅一部車啦。咁啊揸落係完全冇問題啊！部車係完全冇問題，亦都冇乜點整過。其實我自己買翻嚟，咁我做嘅 maintenance 又包括定期換機油啦，咁我幫佢換個迫力皮啦，換個皮帶啦。然後就冇啊，咩都冇整過。咁啊部車係呢個永動機嚟嘅，基本上係唔使整，佢 keep 住你入油俾佢咧，佢 keep 住行得走得噶啦。然後就部車就真係好慳油啦。咁啊，基本上我入把缸油行450公里、500公里係冇問題嘅嗰部車。咁但係慳油係一個雙面人嚟噶，慳油咁當然係慳咗金錢啦。咁啊每個月慳好多錢。但問題係咩咧？就係其實喺加拿大呢邊咧，成日都要行 highway 啊。咁嗰陣時部車係
126匹1800cc 嘅 engine 啦，嗰副計就完全唔夠力㗎喺日常使用上面。如果喺加拿大嘅話，因為其實你行呢出入都要經常行 highway 啊。咁啊講真 ，Stoney Trail、Deerfoot Trail 你最少行 highway 嘅話都揸110啦。咁啊，你可以想象一部1.8 litre 嘅車行110。咁啊，係嘈到拆天㗎副計。嗰陣時部車係行緊4AT 嘅啦。咁啊，部車基本上要行到4波，然後拉到3-4千轉，佢先行到110、120。個駕駛體驗好差啊！咁講到行 highway 啦，咁成日都要 merge up highway 嘅時候咧，部車又要踩到好高轉喎，4-5千轉，嗌晒救命咁樣，有陣時都未必跟到啲車嘅速度先 merge 到入個 highway 度啊！如是者咧，舊年我唔知大家記唔記得，舊年7月8月份嘅時候有一場好大嘅冰雹啊！好不幸地咧，我本身部 Sentra 係 keep 得好好啊，即係成部車係冇做過噴油啦，係完全冇撞過啦，仲係 active status 啦，但係俾冰雹揼中咗，咁啊揼到成部車凹晒，塊側鏡又爆埋。咁啊，好不幸地咧，我保險又冇 coverage 嘅喎，因為我淨係買咗基本嘅3保啦。因為嚟到呢度都嗰陣時都嚟咗2年啦，咁啊揸車都揸慣揸熟啦。咁嗰陣時就開始諗，不如賣咗部車去，然後換個第2部車啦。咁啊，尤其係想買部棍波車咧，因為我始終都係想 fun to drive 啦。咁啊，就開始萌生咗呢個換車嘅念頭啦。如果你問到我嘅 dream car 係乜嘢咧？唔係話 dream car 啦嚇，dream car 就當然係揸 GTR 啦。即係我 afford 到而又好想揸嘅車，到底係咩咧？咁我當時咧就好想買 Fairlady 350Z 噶。咁點解咧？唔知大家有冇睇過？以前有一個 YouTuber 其實佢依家都仲拍緊片嘅。有個 YouTuber 香港 YouTuber 叫 OD Learn 啦。咁佢以前有部350Z，以前一路追開 YouTube 啊。咁我好中意嗰部車㗎。咁啊，呢個係第一點啦。咁第二點就係細個好中意玩極速快咁8啊。Need for Speed 8應該係第8集，如果冇記錯嘅話。然後裏邊有部波士車啦，咁啊綠色嘅350Z，然後車身噴晒 graffiti 嘅。咁我個人一路都認為 Fairlady 350Z係最靚嘅2門跑車嘅一個形狀嚟㗎。咁所以就其實由細到大都好想擁有嗰部車啦，好想揸下啦。咁其實嚟到舊年揀車嘅時候都唔例外噶。咁啊都睇過好多350Z、370Z 啦。咁啊 budget 由1萬蚊去到2萬蚊都不斷去揾，但係其實都揾唔到一部啱自己心水嘅Fairlady 啦，揾唔到部啱噶。咁啊雖然好中意部車啦，咁但係始終都揾唔到部啱啊。咁啊唯有揾過其他車啦。咁啊，我覺得就人生就係咁噶啦嚇。揀2手車咧，其實有陣時同揀女朋友有啲似嘅。咁啊，可能某個女仔佢好靚女身材好好心地又善良個性格又好咁樣帶佢有男朋友，帶佢結咗婚。但係佢唔中意你，可能你成日都會諗翻起嗰個初戀。你都知你同佢係冇可能一齊噶，咁啊人生係要 move on 噶，咁啊同揾女朋友一樣啦。咁啊對的時候遇到對的人啊，咁啊所以就揾其他車啦。咁我當時都有其他目標啊。咁有咩目標咧？咁我當時咧就從呢個350Z就去延伸一個諗法啦，就係我想揾一部NA V6 嘅棍波車。咁點解要揾一部 NA V6 棍波車呢？咁就係因為我覺得未來應該會好少見到真係 NA V6 棍波車噶啦。咁尤其你見到依家最新嗰代Acura Integra Type S 已經係同 Civic Type R 用同一副計啦。最新嘅 TLX Type S 已經係用咗呢個同呢部車同一副J 計啦，J30唔知幾多啊，但係行 Twin Turbo 噶啦。咁啊，而且重點係 TLX Type S 已經係冇咗棍波噶啦。咁啊，你都可以睇到其實 NA V6 棍波呢3個組合，其實我諗未來應該係唔會出現噶啦。咁所以就當時有開始揾啦。咁啊，當然 NA V6 棍波其實選擇都有好多啊，包括凌志嘅 IS 系列啦。咁啊，
Fair Lady 啦，咁講到G35、G37啦，Altima 嘅 SER 等等啦，但係G35、G37都睇過好多部啦，咁啊曾經有一部凌志嘅 IS250 美碌棍波，我好記得嗰部車。我記得個米數係11萬、12萬公里嘅，咁啊嗰部車係完全係 perfect 噶，因為美碌。講多次美碌，咁點解話美碌啱我咧？就因為好多手足話加拿大揸美碌等於自殺咁樣，咁所以我就想試下啦。咁 by the way，咁嗰部1萬蚊，咁嗰陣時佢 lease 咗2個鐘已經係即刻俾人食咗噶啦，咁所以就買唔到，痛失所愛咁啊！但係冇辦法，咁啊 move on 啦，咁啊都係嗰句啦，人生係要 move on 啦。咁嗰陣時就開始睇其他車啦。最尾咧就見到個 market 上面有部2008年嘅 Acura TL Type S 咁樣，當時就去試啦。咁其實個人都唔係對 TL Acura 嘅車好熟㗎本身，咁啊只不過我好記得 TL 嘅尾燈啦，因為我覺得 TL 呢一代3代 TL 個屎忽個設計其實係領先起碼10年㗎。咁唔知你覺唔覺啦？但係我覺得仍然你呢個屎忽，就算擺喺依家嘅車，你都仍然覺得係好靚嘅。咁包括嗰個年代已經用咗 LED 嘅一個尾燈啦，咁再加埋呢個Type S 4出嘅造型啦，其實本身已經好 aggressive。咁雖然如果你講翻佢個頭咧，佢個頭泵把、切頭冚呢啲位，其實就真係落後啦。一睇就知係一部好舊嘅車。咁但係個尾咧仍然都係好靚啊！好多男性嘅手足咧，好多好興就問波樣腳你會點樣排咁樣？咁如果講車咧側邊、後邊、前面你會點樣排咧？咁我自己咧一定係揀個屎忽先㗎。咁再加埋就有一樣嘢咧，就係我會叫做物以稀為貴啊。咁其實本身3代 TL Type S 咧就好稀有㗎。咁你就算自動波版本，你個 market 度都唔會見到好多部。咁但係棍波咧就更加稀有啊！你真係揾成個 market 都揾唔到一部啊！咁物以稀為貴。咁雖然我買唔起Type R，但係我都想即係擁有一啲同人哋唔同嘅嘢啊，就好似出街唔使同人哋撞衫嗰個概念一樣啊。咁所以咧，唔知大家有冇睇過流氓師表啊？咁亦其中有一幕咧，張家輝就問嗰個學生啊，佢話做咩食煙啊咁樣。咁個學生就話肚餓啊嘛咁樣。跟住張家輝答肚餓食屎都得啦。咁我就係用翻呢個概念啦嚇。買唔起Type S 都得啦，咁所以最尾就買咗呢部TL Type S 啊。咁今次呢條片咧就嚟到呢度都差唔多啦。唔知大家中唔中意咁講車？咁如果你中意嘅話咧 ，subscribe 俾個 like，share 俾你嘅朋友睇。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我諗我下條片咧就會拍我朋友嗰部 WRX 啊。咁 WRX 同時都係一部好啱喺加拿大揸嘅車啦。咁有呢個地上最強4驅系統嘅同時咧，馬力咧亦都相當足夠啊！咁如果你哋想睇咧，繼續關注我嘅 channel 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